喂，陣間開檔噶啦，你死人都唔好喐啊！你話捉賣到啲錢俾晒我，你唔好露點啊！以你嘅智慧，邊人點到你啫？咁啊係。喂，明益街坊啊！嗱，全新第一手好靚後子大平賣啊，唔買都嚟睇下啦喂！好慘啊真係！靚仔啊，你晨早流流度買新裝褲，好大家利是噶喎。唉，我都唔想噶。點解你咁熟面口嘅？我哋喺邊度見過啊？係咩？所謂相逢何必曾相識呢？不如兩位姐姐仔可憐下我把啦！真係慘咯！橫掂我哋爭個下人，不如就好慘啊！賣身作冚家。唔係啩？兩位姑娘啊，你可憐下我啦！我冚家6件1萬死晒，實驗10級廢爐，半賣半送，你買我啦！石榴啊，睇佢真係慘好多啊！不如都係買佢翻華府把啦，咁就買佢啦。姐姐，我嚟先噶喎。呢個唔係先後嘅問題嘛？係咯，人哋死6件，你先死得佢1件，我都好想幫你啊，但好難做噶嘛。但係我都慘噶嘛。咁你咩慘嘢？你晒埋出嚟啊！咁我你睇我幾日冇剪指甲，捆晒黑邊噶啦，唔通咁都仲唔夠慘咩？旺財，你唔好死啊！旺財啊，你跟我咁耐，對我有情有義，肝膽相照，但係大佬未曾俾過一餐飽飯你食，我對你唔住啊！小心啊！哎呀！小強你點啊？小強你唔好死啊！小強，我同你相依為命，同甘共苦咗咁多年，已經當你係我親生骨肉咁供書教學，估唔到今日白頭人送黑頭人啊！秋香姐佢兩個都咁慘，咁點啊？睇定啲先。哦，妖，阿哥你等陣先，你睇下你身哥頸靚，翻去化個妝先啊！你睇下我銀條鬼命，滿手毒瘡，你夠我慘唔夠啊？喂，兄弟唔好大我，份人唔大得噶喎。大你咪大你咯，你今日逼我係嘛？你今日係慘過你阿吹咩？仆街！哎呀！唔好話你滿手毒瘡啊，今日成個手斷埋，睇下邊個慘啊！你真係玩到咁盡啊！直情係嘥你啦噶，吹咩？我跟你個晒啦，仆你個街啦！同我玩嘢，我嘅命都唔要，睇你點大我，邊個夠我慘啊！靚仔，你好嘢，山上有相逢啊！喂，佢而家死咗，我買你啊！係，係，咁要加多5兩銀。哇，你坐地價都有嘅。冇，我想撞埋呢位仁兄啫。你真係好人啊，就買佢啦。誒，石榴，你話買就買噶啦，翻入去問下夫人先再算啦。你聽日再嚟過，我去問啦。秋香姐，辛苦晒你。哇，咁笑法擺明係挑逗啊！阿媽，我得咗啦。